娘親，你哋翻嚟做乜嘢啊？娘親，我哋連累咗你啊！對唔住啊，娘親。就嚟之時，即係8月15就過啦。快啲帶佢哋揾奇人。娘親，我哋10個翻得嚟，就冇諗住要走。我哋死都要同娘親死埋一齊。奇人，你快啲帶佢哋走啊！快啲啊！如果你哋要救己考驗嘅話，只有變回精石，將所餘嘅能量俾晒佢，咁佢就可以現回真身。咁佢哋咧？你哋唔可以得一想二，我可以講嘅係咁多。再見啦，娘親。